但係個後座真係大到，我諗係瞓個人喺度都得㗎。係啊，好誇張。好似我哋買電器咧，買雪櫃咪成日買幾多公升咁樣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如果用公升除以價錢咧，咁呢個咧就係最抵。最抵啊，係啊，而家係最抵。我聽你講話滴滴出行好多都用呢架㗎嘛，即係廣東省啦講緊。總之係網約車咧，呢架係一架熱門嘅型號嚟嘅。當然啦，呢條胎其實你攞車之後即刻換咗佢都唔覺得可惜嘅。都唔可惜嘅，好平嘅啫，其實。喂，阿文啊，係啲人成日都話我哋 Web Channel 爭一樣嘢，你知唔知啊？爭咩？爭個女同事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今日有女同事喺度咧，你就唔應該同我一齊試。唔係，應該係攝喺呢度。哇，仲得了嘅，咁你都講得出？唉，大家好親密咁解啫。喂，唞夠未啫？開車咯。好啦，開車，但係會碌落去喎，我哋落車。係啦，我哋論盡咗少少。好，試下先。哎呀，真係會碌嘅。頭先咁樣瞓一瞓，有冇撩起你個車中泊嘅意欲啊？我從來對車中泊冇乜特別嘅興趣㗎。如果係有女同事咧，講笑啫，講笑啫。不過咁樣原裝有一個氣展，其實都唔出奇嘅，因為就算 aftermarket 都有好多呢啲產品嘅。咁但係後生仔可能會多啲幻想咯。啊，不過其中帶出一個 point 就係呢架車前座可以瞓平啦。其實以前好多日本車都得嘅。不過就冇氣墊嗰個產品提供咁解啫。但係國內其實佢有個版本咧，係有個位係俾你裝一個投影屏幕嘅喺呢度前邊啊，唔係用呢個細芒仔啊。所以到後鏡後邊咧係有個攞電嘅 USB 插頭嘅。咁個投影機就放喺後邊嘅手側。而家呢部冇啦啊。而家賣緊呢一部咧就唔係 Ion Y Plus 呢個系列最頂級嗰個型號嚟嘅，屬於中間嗰個型號。所以咧一方面佢嘅價錢相宜啲啦。而家未有一個正式嘅價錢嘅，因為未過海關，未正式噏得嘅。咁但係聽聞有個意向價係21、22萬之間啦。你覺得咧？21、22萬？哇！21、22萬啊，好進取係嘛？因為21、22萬其實你如果買電車喺香港都有嘅，即係有平啲都仲得，但係唔係咁嘅 size 咯。就係引申翻我哋頭先坐喺後邊爭啲瞓着嗰個情況啦。呢架車嘅後座空間係大到好離譜嘅。我都同你異口同聲咁講話，你令我哋回想起我哋自己架車。係啊！大家記唔記得我哋曾經有嘅國產車係咩咧？就係東風日產嘅 Tiida。係啊！如果大家有印象，嗰架車喺香港都有賣過嘅，叫 Tiida啦，都係啊。後座都係好大好大嘅。係啊，都係一個咁樣嘅概念，就係將一架 hatchback 泵脹少少，然之後將前玻璃盡量向前推，咁於是乎相同 wheelbase 咧都得到一個特別大嘅空間。係啊，呢個車嘅 wheelbase 唔係特別長㗎，好老實，都係2.7，都係好 standard 啦。闊度1.8亦都好 standard 啦。但係個後座真係大到，我諗係瞓個人喺度都得㗎。係啊。好誇張，好似我哋買電器咧，買雪櫃咪成日買幾多公升咁樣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如果用公升除以價錢咧，咁呢個咧就係最抵。最抵啊，係啊，而家係最抵，因為好多人都係要求後座好大，因為有時候接載老人家諸如此類。我另外仲發覺呢個車有個優點啊，個地台好低嘅，仲有就係個門前後都差唔多開到90度啊。頭先我咁樣好似插水咁樣插入個車廂咧，係個門嘅開口嘅空間好大。你講到嗰個地台低咧，亦都係同呢個車嘅設計概念有關係。點解個空間大得咁交關咧？頭先講咗，除咗你將個玻璃盡量向前推，咁令到嗰個司機嗰個位開揚啲，咪可以將成個 dashboard 向前褪啊嘛。係啊。咁尾排位咧，個車頂係平噶嘛，因為 hatchback 可以向後伸到好盡。個 headroom 夠，於是乎咧就可以將凳向後褪啦。係啊。但係將凳向後褪咧，除咗驚頂頭之外咧，仲要就個轆位。係啦。所以咧，佢就冇做到 SUV 嘅外形，即係整個大車轆俾你啊。係係。個大車轆食咗好多位嘅。係。嗱，佢就用翻普通 hatchback 咁樣嘅房車咁嘅 size 嘅車轆咧，令到你個座位有多啲位可以褪啊，就得到咁嘅效果。所以成個設計咧一氣呵成啊。前有照顧，後有照顧，先至揸到咁多空間出嚟。再加上頭先講嗰個90度開門咧，咁啊的確係上路好方便啊！有老人家方便啦，要嚟做商用車
車都好方便嘅喎，喺國內。商用車係，我聽你講話滴滴出行好多都用呢架噶嘛，即係廣東省啦，我講緊。總之係網約車咧，呢架係一架熱門嘅型號嚟嘅。咁好多時候喂，會唔會好似個形象好商業化咁樣啊？喂，老實講啊，架車唔襟用，冇人攞嚟做商用車嘅。係，其實係個 implication 係呢樣嘢嚟嘅啊。咁另外就係個空間咁大嘅話咧，做呢一種網約嘅車係真係幾方便嘅。唔係坐3個人之餘，你就算有行李，其實都可以擠下嘢。仲有個行李箱都係 OK 嘅 size，又唔會話褪到好後之後個行李箱犧牲得好多嗰種。咁係，你記唔記得我以前嘅 Tida 咧？個行李箱好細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個 feature 咧就係，如果你有行李多嘅話咧，佢就將凳褪翻前。係啦，我就係好中意佢呢個 feature 嘅。咁呢架車咧就冇呢個功能嘅，但係佢 overall 個長度咧，其實你可以想像咧，就係呢種已經泵大咗嘅 hatchback，and then 再泵大多一碼。係啊，所以張凳係冇得喐咧，但係嗰個行李箱咧都唔錯喎，擺得落個 full size 嘅士比胎。係啊，我都冇諗過。頭先你講啦，個胎冇好誇張咁用得好大啦，其實17寸亦都唔闊嘅條胎。都幾有好處，我覺得。起碼行香港呢啲咁嘅石屎路咧，佢都幾可以接受嘅。唯獨而家配緊嘅原裝嘅呢款胎咧，叫咩？朝陽係嘛？係啊，我諗喺香港嘅私家車應該冇用過朝陽胎嘅。係我都第一次見。我哋初步嘅感覺啊，我哋 check 埋胎氣㗎啦，已經胎壁有啲硬嘅啫。係咁路面嘅找着力亦都頗低。今日乾爽還好。其次就係胎噪都大嘅，成架車其實幾靜嘅，即係電車靜係正常啦。咁但係佢個胎噪係特別跳得出少少。當然啦，呢條胎其實你攞車之後即刻換咗佢都唔覺得可惜嘅，都唔可惜嘅，好平嘅啫其實。咁所以我都建議，如果買呢架車嘅人，不如乾脆換咗佢啦。等嗰啲車胎有其他投入好少，我相信係得到好大提升。即刻好似 Y class 升到去 First class 咁啊！我覺得會一定會。咁另外就係個 power 啦，呢架車而家用緊嘅61點幾 kW 嘅磷酸鐵鋰電池嚟嘅。咁嗰個佈局咧，就係佢哋有俾個名佢啦，繼呢個刀片電池之後，就係蛋夾電池嘅。總之佢哋有自己一個 packaging 嘅方法，令到啲嘢好堅固啊，又做到散熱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但係 power 又唔係好大嘅，大概200匹度，扭力又唔錯啦。但係佢唔係一個會俾到你踩到好高速嘅感覺，但係就好 instant 一個 top。呢個亦都係好多電動車有嘅。佢調校咧就係起步嗰下咧，喺電動車嘅標準嚟講咧，佢唔算太凌厲。係啊，係，但係絕對夠用嘅。而一路踩上去，當速度提高咗之後咧，你唔覺得佢話快到若干速度就慢上腳軟嗰種咧？佢唔係嘅。佢嗰個餘韻都係有相當之充沛嘅。其實令我諗起另外一部國產車 Atto 3。佢哋個正面對手嚟嘅喎。正面對手。Atto 3就啱啱相反啦，佢個頭嗰段好凌厲嘅。係。咁大家取向唔一樣啦。但係我反而呢種我覺得揸幾舒服喎。而家我哋用緊 Sport Mode 一路揸緊嘅其實。但係油門嘅比例咧好自然。咁佢 Regen 用緊 Sport Mode 嘅時候，亦都係用到最低嘅。咁我即係當普通車咁揸啦。所以無論係收油嘅反應啊，俾油嘅反應啊，都幾自然嘅。你唔會話發現幾樣嘢或者一樣嘢係我要再揸下先，摸下佢先，要忍下啲右腳啊。係啦，即係 even 連堂軚都係幾嚿軚嘅，唔會話喺啲細嘅迴旋處嗰度，原來唔夠喎，又要走一走去。呢個車都好似唔使點走，所以我都明點解咁多大陸嘅網約司機咁中意揸呢架車。加上張凳本身又坐得高少少嘅，其實呢架唔係 SUV 嚟嘅，好老實。佢泵脹咗嘅 hatchback， 再泵脹少少。係啦，即係加大埋 hatchback， 係啦。張凳葉前座係有少少腍腍地嘅，佢唔算好包嘅，但係呢種咪啱晒嗰啲成日上落啊，坐得耐啊，包得緊得滯，有時冇得喐下身又係唔係太舒服嘅。咁但係講翻，其實呢部車咧，雖然係21萬到嘅價錢。但係都要講清楚俾大家聽，其實佢嘅設備唔算好多。首先，我講下充電先啦。呢架車咧 AC 可以 support 到7.7 kW 嘅充電效能，最高嗰個 AC 啊。DC 咧就 support 到120都 OK 啦。但係如果 AC 可以 support 到11就更加理想嘅，其實，因為而家都普遍開始多人用11㗎啦。有個趨勢可能遲啲真係22都幾普及嘅，有機會普及嘅。
關於設備咧，其實我哋揸咁多電車咧，好似好一套嘅嘢咁，家家都會有嗰啲嘢，但係反而呢架係冇嘅。係啊，即係包括無線充電板啦，佢冇嘅。但係其實佢貴啲嘅版本係有，不過香港入嗰個唔係最貴嗰個版本啫啊。冇電尾門啦，咁手動㗎啦。好多電動車都有嗰啲咩盲點提示啊、Link Keep 啊、智能巡航啊。sorry 啊，佢都係冇嘅。但係佢有啲咩 ABS 啊，總之同被動安全較為相關嘅嘢咧，佢就齊全啲嘅。咁呢樣嘢就大家要明白啦。咁但係佢都有個你都會讚一讚嘅佢嘅鐵窗咯，仲開得嘅，開得嘅啊，仲有個簾嘅，電燈都有嘅。但係龍 Sir 呢邊嘅乘客位就手動嘅。其實真係好少嘅設備。嗱，大家睇畫面都見到有兩個 mon 啦，一邊睇緊車速啊、行車里數嗰啲資料啦、收音機啊、聽緊咩歌啊、用緊咩波啊、用緊咩毛啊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啲真係關於架車嘅控制。調校倒後鏡、開燈都係要靠中央呢個面板去做㗎啦。啊，呢樣嘢真係我都坦白講係 Tesla 教壞咗啲車廠。其實整翻喺呢度係咪易用少少咧？我唔知。Apple CarPlay 佢係有嘅，不過又有線嘅。音響啊嗰啲都當然基本嘢有齊晒啦。咁呢架車係冇一個手機 App 提供嘅，大陸係有嘅，但係香港冇呢個版本，所以佢亦都唔會有手機車匙呢樣嘢咯。你一定要用佢條實體車匙，但係你係可以行埋去，跟住佢會開門解鎖嗰隻嚟嘅，就係做到咁多嘢啦。咁其他呢架車真係好簡單，好簡單。頭先咧，我快揸下咧，我又覺得佢幾穩定。即係可能速度唔算好快嘅一部車啦，即係200匹驅動一個 1.7 噸嘅車體嚟講，穩穩定定、穩穩陣陣。其實呢架車都幾易揸。首先易揸嘅原因就係我哋頭先提到啦，你冇一樣嘢好似要你就得佢好緊要，或者你要改變你嘅揸法去行所有嘅路嘅，幾輕鬆喎成個感覺。最近呢幾年出嗰啲電動車咧，好似大家一籃子嗰啲 package 咧，大家就覺得係即係理所當然。其實呢一紮咁樣嘅嘢咧，對於我哋真正去用一部車同埋揸一部車咧，似乎冇直接關係嘅。係你有幾何，你用你嘅 level 2.5嘅巡航喺香港行咧，就未必用得着嘅。咁如果我哋回歸翻我哋過去咁多年嚟，我哋用車嘅習慣，坐上車摸下啲嘢，睇下個視線，後座乘客上落，出去兜個圈，聽下啲聲，感受下呢個 road。因為佢真係做油車都做咗好耐，係啊，廣汽做咗好耐㗎啦，又同其他外資企業啊合資咗好耐啊，咁沉澱咗好多操控性啊、可靠性啊、實用性啊呢方面咧，即係累積咗好多底蘊啊。咁所以咧，再做翻車嘅時候咧，你覺得，咦，喂，真係一架車嚟㗎喎，唔係一架過去大家見慣嗰啲電子玩具咁樣。係。咁你話嗰啲嘢加翻俾我咧，咁我又唔介意嘅，Model Welcome。咁當然啦。事實上頭先我哋都討論過一個 point 嘅，其實呢架車嘅對手。即係當然，比亞迪係其中一隻嚟嘅，即係最主要添啦，可能。咁但係以個價錢睇咧，佢呢架喺香港咧又會對住海豚喎。理論上佢係應該喺個 size 嘅級數，係應該 Actos 3嗰個級數嘅。但係呢個代理就將呢架車嘅定位，起碼第一架啦，就係擠咗一個我對一個細啲嘅。但係我個車廂實用空間係大過你好多嘅對手嗰度，咁都係一個方法嚟嘅。咁樣你就要砌下啲設備，可能就要減啲咯。即係如果個價格定位係定到海豚咁上下咧，即係我哋國內好流行嘅一句説話嘅，即係唔講冇得啊，大蝦細啊，因為個 size 真係大咗好多。係啊，但係我認同你講，即係廣汽合作咗咁多年咧，我班管理層又好，工程師又好，其實受其他車廠嘅影響之後，嗰啲嘢入晒腦啊！車應該就係咁樣做嘅，車行出嚟應該係咁樣嘅，你揸起上嚟就係輕鬆鬆咯。可能你喺大陸揸幾個鐘頭 highway 都係舒舒服服，咁呢啲車咪 exactly 就係咁樣咯。即係好似呢一架嘅 Y Plus 咁，我覺得你揸上去港珠澳揸一日應該都冇乜嘢，都係好輕鬆嘅，應該都唯獨係要叉下電咯。嗱，400幾公里嘅里程夠用嘅喺香港。嗱，當然官方講嗰個490係 NEDC 嘅里程嚟嘅，WLTP 係個數字仲未有嘅。如果下次有就再更新下啦嚇。但係應該都有400鬆啲啦，點都有嘅，我相信應該喺香港係夠用嘅。嗱，呢個 One Pedal 係唔可以停定架車㗎，佢會繼續行嘅，大概係8公里到啦時速啊。咁其實咁樣都幾好。係啊，其實停定嗰啲佢係落塊皮啫嘛。
係係啊，呃你嘅其實，幫你剎埋最後一腳車。係啊係啊。嗯，我反而覺得，你知我不嬲都唔係咁中意iPad 㗎啦。係啊。呢架我反而可以接受咯，因為佢嗰個減速度個 G-force 唔係咁大。嗯，但係用咗 iPad 咧，唔知頭先你有冇感覺，就係個油門重嗰啲嘅，冇頭先我哋用 Sport 咁輕鬆，好似揸汽油車咁嘅。嗱，我突然間收晒油，好好喎。係啊 ，OK 㗎。好好喎。通常咧試 One Pedal 咧，我試一下啫，因為老 Sir 好唔中意 One Pedal 嗰種感覺嘅，嗰個減速嗰個突然性咧，令到佢好唔舒服嘅會。咁呢架係真係 OK 嘅 OK 嘅啊，係個油門變得重咗少少，你要右腳大力少少去加油咯。但係收油嗰下唔會令到成車都覺得搞咩啊呢度。因為佢嘅減速度嗰個力度就等於平時我自己用腳剎咁上下。差唔多係差唔多啊，同埋佢有少少 delay 嘅，即係一鬆嘅時候佢唔會即刻嚟嘅，啊佢係有都係留少少，先至真係慢慢再慢慢減落去，啊做得幾人性㗎做得嚇。啱啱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啊？啱啱有電動車嘅時候咧，我唔明白點解電動車係要三廂式，點解又有車頭又有車尾？哦，係啊，係你同我討論過有陣時。因為三廂式係因為有部機器啊，會震動咧，要散熱啦，咁慢慢經過100年演變出嚟，就變咗個咁樣嘅車型啊嘛。係啊。但係當架車係電嘅時候咧，佢就冇咗部 engine，冇咗個震動啦，冇咗啲熱力啦。但係佢就有一個電池啦。理論上成個形狀咧就應該唔係咁嘅。咁但係應該係點咧？就冇人講到出嚟。嗯。嚇。咁但係咧又唔敢太薄啊！知唔知啊？一整啲嘢出嚟，如果完全新穎咧，就係冇人接受咧，咁啊弊家伙啊嘛！咪好似寶馬 i3咁咯。咁就係啦，所以就慢慢嚟啦。譬如 Tesla 咁樣整個三廂式俾你嘆下啦。係啊。咁電動車有10幾年之後咧，啲人咧就開始就諗下，其實喺油車嘅世界裏邊咧，都曾經有啲變化嘅。嗯。嚇！即係譬如由三廂式入變咗做 hatchback 啊 hatchback 啦，跟住去到90年代有啲所謂嘅 RV 化嘅車種啊，將個車身輕輕升高咗，發覺成個空間就好用咗好多。嗱，其實呢架咧，某個程度上咧就係所謂嘅 RV 化。輕輕升高個車身，唔好用咁大嘅車轆，將個前擋向前推，將後排凳向後一伸，咁就得到一個咧無敵嘅大空間。咁我好相信咧，越嚟越多唔同嘅嘗試摸索咧，好快咧，你見到街上嗰個車咧，就有啲似當年我哋睇 IQ 博士啊，天神。而家都未真係完全即係爆發嘅嗰個想像力。咁仲係因為有好多嘢仲係受制於嗰啲零件生產啊，諸如此類啊，仲有撞擊安全啊，係啦。咁所以揸呢架咧，我其中有一個好大嘅感覺咧，除咗個後座係超長啊、超闊嘅腳位，呢個平台咧大到可以開一台麻雀都仲得。但係就係因為佢咁樣而令到後座可以好大好大。咁好多人都中意後座啊！我哋當年買 Tida 都係為咗個空間啫啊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中意好大空間，亦都想好方便嘅上落咧，其實呢架你真係要睇睇。特別我哋試咗近排咁多國內嘅電車咧，呢架喺成個車型嘅演繹裏邊咧，佢有自己一套諗法。冇錯，得益嘅唔係佢哋自己自娛自樂，我有創新咗一樣嘢，而係真係俾用家有得着嘅，就係個空間真係好鬼實用。好啦，嗱，今日試呢架廣汽嘅Ion Y Plus 就到此為止啦，記得留言啦，睇下有咩對呢架車嘅價錢你又點睇咧？對呢個車嘅樣，你又覺得佢係 SUV 定係 hatchback？ 加大碼 hatchback， 留言話俾我哋聽，仲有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仲有 Facebook IG 啊。OK，嗱，你落去 showroom 睇車嘅時候咧，唔好好似 Edmond咁樣飛插落去啊，啲人鬧唔關我哋事啊。